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呢，煲個糖水食啊，番薯芋頭啊，超簡單嘅番薯糖水，番薯芋頭糖水，買返嚟嗰啲芋同番薯批皮，然之後再切粒咯，有啲人又切到佢好大粒嘅。隨你鍾意，啱你自己嗰個 size 就 OK 噶啦。芋頭、番薯呢度呢，我放咗2碗水啊，我就將嗰啲番薯啊同芋頭啊一齊放落去煲。好，撳開個飯煲，我嚟煲佢。2碗水啊，煲起得夠4、5個人食噶啦呢煲。因為有咁多芋頭啦，同番薯啦，我記得喺我哋鄉下呢，最鍾意煲嘅就係番薯芋頭糖。其實喺鄉下呢，就係煲嗰啲糖水，因為簡單。有快菜，你可以用其他煲嘅，仲快啲添。好，我哋等佢煲滾之後呢，就放糖。我都係唔等佢滾嚟放糖咯，因為我啲冰糖啊大粒啊，我驚佢呢陣間嗰啲番薯芋頭溶咯，佢都未腍到爛啦，佢都未溶啊。所以呢，我依家呢放埋糖先啦。如果你係放黃糖啊、白糖啊，就唔使咁早放咯，因為嗰啲糖呢就好快溶噶嘛。放5粒啊！鍾意食甜啲嘅可以放多2嚿咯。因為有啲人鍾意食好甜噶嘛，係咪？所以呢啲糖呢，隨意啦，隨你自己加。大家睇下，而家呢滾到好犀利，我睇到有啲芋頭都爆開咗咯，可能都差唔多得噶啦。因為佢腍就會爆開啦嘛，係咪？嗱。呢個芋頭都爆開咗啦，好靚啊！呢個芋頭睇見都好粉啊！我睇下有啲冰糖溶咁啊，啲冰糖都溶晒啦。如果你係放白糖啊，或者放黃糖啊咁樣，差唔多得，你先至放糖都 OK 㗎。因為我放冰糖呢，成粒粒，我驚佢唔溶啊，所以我預早就放咗冰糖落去啦。我而家放返啲陳皮絲落去，你煲糖水呢，放啲陳皮落去，香好多㗎。等佢煲下。我就嚟磨啲薑汁咯，因為有啲人唔鍾意食到嗰啲薑咧，一粒粒啊，或者一條一條啊，咁你最好係磨啲薑汁放落去，咁樣呢就大家都開心，大家都有得食啦。磨薑汁嗰時要小心喎。因為你揸唔緊嚿薑呢，就會磨到自己手指噶啦。OK， 咁多夠啦。滾得太犀利呢，你就唔好冚實嗰個蓋咯。如果唔係，佢會滾死。你人多食嘅話，最好係攞個大煲嚟煲咯，我人少少就攞個煲仔啦。磨咗啲薑蓉啊，
咁你就壓啲汁出嚟咯，一撳佢就出噶啦，大家睇到嘛？一撳嗰啲薑汁就出嚟啦。OK，嗰啲渣咧都唔會浪費嘅，你可以用返嚟蒸魚啊或者炒嘢都得噶。啱先咧直接揸入個煲都得，因為佢有蒸氣咧，佢會辣傷你嘅手噶嘛，係咪？所以你咪攞個碗裝住佢，然之後先再倒返落去個煲咯。你唔怕辣嘅，你都可以嘅，直接咁揸落個煲嘅。不過啲蒸氣好勁㗎，真係會燙傷你嘅手㗎。哇！啲糊真係溶啦。你鍾意嗰啲糖水，番薯芋頭糖水咧，你食起身有得嚼有嚼頭嘅，你就切大粒啲啦。我試下先。番薯都淋晒啦，試一啖。正啊！哇，好耐冇食番薯糖水，番薯芋頭糖水。芋頭又香，陳皮又香，芋頭入口即化，番薯又好清甜，亦都好夠粉，係咪好靚咧？咁簡單嘅番薯糖水，喳喳淋煲翻煲咯，又好食。你鍾意食嗰啲仲結啲嘅話，咁你就煲溶佢啦，慢慢煲溶佢，咁你就有得食噶啦。我而家都食啦，不碗食啦。番薯芋頭糖，應該係薑汁啊！薑汁芋頭番薯糖水，有得食咯！好啦，今日分享到呢度。鍾意食糖水嘅，不妨試下呢個啦，番薯芋頭糖，又簡單，食材又容易揾，好中式嘅糖水。OK， 多謝大家關注，Aloha and Mahalo。鍾意呢個視頻嘅唔該 like 或者 subscribe。拜拜，我要食糖水啦，辣啊！番薯都係啊，番薯同芋頭都係入口即化。正，真係好耐冇食番薯芋頭糖，好吸引。